伯明翰嘅 Joey Quarter 鄰近市中心，不過咧好多時咧都會過門而不入。其實呢個地方除咗賣珠寶之外，亦都好多地方可以去㗎。位於伯明翰市中心西面 ，Joey Quarter 咧行過市中心只需要大概10分鐘嘅步程，因為咧呢度顧名思義都係賣珠寶嘅地方。去到呢度嘅市中心地帶咧，一街都係珠寶商店，唔同類型嘅珠寶公司林立。如果咧想買珠寶嘅話咧，嚟呢度有好多選擇。而呢度咧，亦都係年青人新派餐廳嘅聚腳地方。最近期嘅熱話，相信就係我哋舊年拍過嘅聖 Paul's Market。呢個地方咧，由一個舊倉庫改建而成，裏邊咧有好幾間嘅獨立餐廳進駐，咁咧就變成一個時下年青人嘅新蒲點。有興趣咧，可以睇下之前我哋嘅片段。嚟到 Joey Quarter 咧，當然要做翻啲正經嘢啦。今次咧就要買我哋嘅結婚戒指。我哋咧已經一早揀定咗呢一間 Bond and Martin 嘅鋪頭。安頓好阿 B 之後啦，我哋就進入呢間鋪頭攞翻我哋之前訂製嘅戒指。鋪頭咧細細間，不過咧裝修企理亦都光猛。呢邊咧店員唔 hard sell 㗎，所以我哋咧揀咗一陣，都揀咗我哋嘅結婚戒指款式。當然咧最吸引我哋咧就係呢間鋪頭有冷氣開放，細細間鋪頭有咁大部冷氣吹住，絕對係夏天嘅信心保證。我見到咧佢都有好多戒指同埋首飾可以訂做，亦都可以按你嘅心水咧設計你想要嘅款式。咁我哋咧話咁快就攞埋戒指出嚟，不過咧攞戒指嘅途中咧就要麻煩阿 B 同埋婆婆喺出邊曬住太陽咁樣飲奶啦。攞戒指嘅同一日，我哋咧又去到附近嘅馬來西亞餐廳試下。今次咧我哋就嚟咗 Kopi Time， 呢個咧位於 Joey Quarter 比較出名嘅馬來西亞餐廳。由於我哋咧比較早時間入去，所以咧鋪頭都比較多位置，小朋友都有位坐啊。鋪頭裏邊嘅裝修咧好有東南亞嘅氣息，裏邊咧有好多亞洲嘅擺設，亦都有好多中文字，有熟悉嘅感覺。睇下今次食乜嘢啦，裏面咧有啲都係馬來西亞嘅傳統食品，通常都係啲炒嘢比較香口，部分食物咧比較辣，如果咧唔食辣嘅朋友就要注意一下啦。我哋咧就嗌咗個炒貴刁，嗌咗個炆米粉，亦都嗌咗個肉骨茶米粉。同一日咧亦都嗌咗奶茶同埋檸茶。不過咧，如果唔飲嘢嘅話咧，呢度亦都有自來水供應，大支 tap water， 中意飲幾多就飲幾多，唔使成日叫侍應啊。話咁快咧，炒貴刁就到咗啦。熱辣辣嘅炒貴刁，新鮮炒起，裏邊有蝦、腩肉、芽菜，鑊氣十足，份量咧亦都好足夠。之後嚟嘅咧就肉骨茶米粉，裏邊咧有冬菇、豆卜、豬肉、豬骨，同埋咧英國好名貴嘅金菇等等。大大碗肉骨茶配埋米粉，令到成個湯更加飽肚。如果一個人食嘅話咧，一定會捧住個肚走。不過咧，而家3個人分享就顯得啱啱好啦。之後咧就係呢一個炆米，其實佢個配料同炒貴刁差唔多，都係有蝦、腩肉、魚片，同埋咧多咗嘅咧就係魷魚。同樣地咧都係熱辣辣送上，不過咧我睇嚟都係中意食呢度嘅炒嘢多啲。佢哋嘅餸菜都好好食㗎。可能亦都係因為我哋肚餓嘅關係啦，話咁快咧就差唔多食晒啲嘢啦。呢個時候小人開始作動，手腳喐下喐下咁樣，睇落咧就似食奶咁樣。我就唔肯定咧餐廳俾唔俾帶外來嘅嘢飲，但係咧為咗阿 B， 我哋都不惜破戒，沖咗一支奶俾阿 B 食啊。呢個時候咧阿 B 咧已經好開心咁樣食緊佢嘅大餐，難為佢阿媽要停晒手，等佢食埋之後先有得繼續食。我哋咧訂戒指嗰日咧，同樣都有嚟到 Kopi Time 食㗎。不過咧，上次嗌嘅菜式有啲唔同。我哋咧嗌咗咖央多，雖然你見到佢嘅咖央醬咧都係得一碟仔，同埋咧有啲牛油咁樣，但其實咧成個份量都好十分之充足㗎。我哋咧食晒成個多士，嗰啲咖央同埋牛油咧都未用得晒，所以咧如果大家下次嚟食嘅話咧，可以放膽少少搽啲咖央醬同埋牛油啦。我哋咧亦都嗌咗凍檸茶。呢度嘅凍檸茶咧甜咗少少，如果中意甜嘅朋友，絕對會中意 Kopi Time 嘅出品啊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嗌咗炒銀針粉，裏邊咧有肉片、魚片、芽菜等等嘅配料。我覺得咧就幾中意食佢哋嘅銀針粉，因為咧我中意一個匙羹咧就可以食晒所有嘢，而且呢一個銀針粉咧都係新鮮炒起，鑊氣十足，無論賣相同埋食味都係十分之唔錯。最重要咧就係佢個碟頭夠，唔會食完之後咧仍然意猶未盡。之後嚟嘅咧就係呢個炒飯，
炒飯裏面咧，除咗雜菜之外咧，亦都有蝦仁等等嘅配料，亦都好有鑊氣。不過咧，我個人都係中意食銀針粉多啲。我哋兩次到訪 Jewel Quarter 都嚟咗 Kopi Time 食晏晝。呢間餐廳咧，無論係裝修同埋食嘅感覺咧，都好有馬來西亞嘅風味。個人咧都好中意呢間餐廳食嘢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間餐廳呢？呢間餐廳裏邊咧仲有啲咩招牌菜式，大家覺得值得推薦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。我個人咧就好中意食呢度嘅炒嘢㗎。當然咧其他菜式都好食，但係咧呢度嘅炒嘢好有鑊氣，對我嚟講咧十分之驚喜。兩次到訪 Jewel Quarter 都有兩個唔同嘅身份。第一次嚟咧就係二人世界，而再一次嚟到咧，竟然咧變成一個細路女嘅爸爸。呢個新嘅身份咧，令到我有唔同嘅感受。我哋咧去完 Jewel Quarter 之後咧，就去咗超市買嘢。阿女咧捉住我隻手唔肯放，搞到咧我要拖住佢，一路推住 BB 車，一路行超市。夜晚咧，我哋返到屋企，仲包埋壽司食。因為大肚婆唔食得生冷嘢，所以而家咧終於可以大解放。Jewel Quarter 除咗係一個年青人會去嘅地方之外咧，亦都係我一個幾中意去嘅地方嚟㗎。咁點解會中意去咧？就係貪呢度咧比較多標位可以拍。就算咧係去市中心啦，或者咧係去食嘢啦，有時都會擺呢個位置㗎。星期日都係免費，或者就算唔係星期日嚟都好，係星期一至六嘅價錢咧，亦都唔算太貴。尤其是係過嚟 Kopi Time 食嘢，擺喺門口。行過去咧，只需要1分鐘左右嘅時間，真係好方便㗎。咁有時咧，甚至乎星期日咧嚟食嘅話咧，更加唔需要入標添。咁不過咧，入標嘅時間咧，記得要準時入標，因為咧會有人抄牌㗎。如果去開市中心嘅話咧，更加可以擺喺圖書館附近嘅兩條街。咁由呢兩條街行過去圖書館咧，只需要8分鐘左右嘅時間。點解會講起市中心泊車咧？原因咧就係因為咧佢喺 New Street 咧，New Street 咧將會舉辦第一個香港人嘅市集。喺2026年嘅9月19號咧，喺 New Street 咧戲院對出嘅行人街上邊咧，就會舉辦一個市集。裏邊咧除咗有大型嘅金龍開光儀式同埋巡遊，有傳統舞獅表演，亦都有特色美食商品，仲有咧各式手作等等㗎，亦都咧有現場表演添。New Street 咧除咗係平時咧舉辦各式市集嘅地方之外咧，最出名當然係聖誕節嘅 Christmas Market 啦。今時今日咧，竟然咧會輪到有香港人嘅市集，實在係一個千載難逢嘅機會。相信咧到時一定會有一番熱鬧嘅景象。如果有機會嘅話啦，我都想睇下可唔可以咧採訪到一啲香港人嘅攤檔，睇下咧佢哋擺攤檔嘅甜酸苦辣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我哋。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咩想講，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